呢一日係香港婦聯為社區送出愛心湯水嘅活動，幾位婦女義工都嚟幫手。粟米啦、紅蘿蔔啦、冬菇啦、淮山啦、芡實啦，好香嘅真係。姑娘咧就會請義工翻嚟咧幫手去買啲料啊、買材料啊，跟住咧就會邀請啲義工翻嚟咧就喺煲完湯之後咧就派啲湯俾啲長者咯。啱啱天氣凍翻啦，好好咯，煲咗湯水俾啲老人家飲啊，即係滋潤下咯，唔使自己屋企煲。正所謂婦女能頂半邊天，香港嘅女性喺社會都有住重要嘅地位。呢班婦女義工就為社區帶嚟愛心同埋關懷。我哋咧就想俾多啲關愛呢個社區，令個社區更加美好。退咗休喺屋企好得閒，咁有空閒時間，咁啊不如來社區中心度睇下啦。咁參加咗啲活動之後咧，咁啲姑娘咧就話邀請我做下義工好唔好啊？咁我話啊好啊，探訪下啲長者啊，再去下鄉郊啊，咁啊教下啲老人家啊，做下啲手工藝。我初初都話，我去做義工啊，咁人哋覺得你哇咁啊冇錢你都去做啊，嗰啲哇車費都要出埋啊嗰啲咁。原來咧做義工唔係你講話做你就可以做嘅，其實咧有好多嘅知識喺入邊，可能要接觸老人家嘅，你可能點樣扶佢啊，點樣去同佢傾偈啊咁。原來都有學問嘅喎，咁即係喺我人生中都，我覺得都有新一頁嘅。做咗之後，個人咧開心咗，冇成日匿喺屋企，即係大膽咗啦。最近咧又喺大埔北社會福利處中心嗰度咧，俾我擔任做司儀咯，更加學到嘢啦，同埋咧對自己更加有自信，同埋肯定咗自己嘅能力，即係變咗唔係我退休就係冇用，我哋都係好有用嘅，對呢個社會仲有貢獻嘅。其實因為老人家。佢好多時匿喺屋企，佢覺得自己冇嗰個溝通能力，出到去可能我又行得慢，買嘢又驚買錯嘢。如果社區有個義工嘅咧，或者我哋可以有途徑幫到佢。我而家做咗義工，咁好似我可以咧感染到咧身邊啲朋友，帶埋佢哋出嚟做，係啊，用生命去感染生命。依家現今嘅婦女其實都，我覺得都好叻㗎嚇。屋企又兼顧到啦，出邊又兼顧到啦，同埋咧人際嘅關係咧，亦都做得好好嘅。我哋以前讀書冇咁大多機會，依家唔同，依家好多嗰啲高官啊，都已經係女性。我覺得男女要平等，機會一定要平等。俾一啲尊重女性咯。祝300婦女節所有婦女姊妹開心快樂，耶！